我哋上一次都講咗關於係Android 一啲嘅功能喺度係啦。咁我哋今日就會嚟多啲講講咧係 Android 一啲嘅系統上嘅嘢嘅。咁我哋咧首先咧就嚟睇睇啦，撳一撳入去個設定度先係啦。我哋撳入去設定，好啦，咁入設定之後咧，咁你就喺頂上面呢度第二行嗰度咧寫住有我的裝置嘅，係啦。嗱，咁我撳入去先咁。咁你見到呢度咧就有我的裝置呢度入咗嚟咧就咁，因為呢架咧係小米嘅機嚟嘅。咁你見到佢而家咧個系統咧係嗰個 HyperOS，咁版本係2.0.213嘅。咁基本上咧就每一架手機咧每個牌子佢都會有佢嗰個系統噶啦。咁我哋其實都需要咧係根據佢嗰個嘅情況，好多時咧呢啲嘅手機嘅製造商咧佢都會咧係開發咗個系統，或者係有啲嘅更新咧嚟到咧去更新佢個啲手機嘅系統嘅。咁我哋點樣知道佢有冇系統係有冇更新咧？咁我撳一撳睇嗰個 HyperOS 呢下邊呢度，我撳一撳個位置，撳一撳佢係啦。嗱，我而家檢查緊咁樣，好啦，佢已經彈咗出嚟啦，已經係最新嘅版本啦。呢個版本即係2.0.213咧，已經係最新嘅版本。咁佢一般咧都會係有啲 update 話俾你聽咧，呢個版本有啲咩嘢做過咁嘅。好啦，嗱，咁咧我哋就時不時，如果你見到嘅手機話有嘢更新咧，係喺你嗰個系統嗰度嘅時候咧，咁就建議你咧都係可以咧係着咗嚟去更新嘅。咁嗱，我呢度咧就俾你睇一睇咧，到底咧個點樣係更新咧咁。嗱，首先我撳咗，如果佢有更新嘅時候咧，咁就佢係會下載嘅。咁下載咗之後咧，佢就會做一個解壓縮啦，係啦，咁你會話俾你聽解壓縮到邊個地方嘅。當解壓縮完咗之後咧，咁佢就會去更新個系統啦。更新完之後咧，佢就會幫你再校驗翻咧，到底嗰個系統裏邊有冇嘢錯啊，咩問題咁樣嘅。你睇到個版面嗰度咧，係寫住已經校驗緊幾多個 percent 啦咁樣。咁當佢校驗完100% 之後咧，佢就會個畫面就會着機翻出翻嚟，嗱，就好似呢個咁啦，2.0.213咁樣，係啦，就係呢個最後嘅版本就係咁嘅樣嚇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咧係翻出去先。翻出嚟之後咧，咁我就想帶大家去睇翻一樣嘢啦。咁咧就係一個咧關於咧你嗰個一般嚟講咧，我哋個手機咧都會喺嗰個 Android 都會帶咗一啲嘅應用嚟嘅，一啲 Apps 俾我哋嘅。咁最簡單一樣嘢就好似呢個咁啦，個瀏覽器啦，成日呢個好似紅藍黃綠呢個中間呢個最底下嗰行中間呢個 Chrome 呢個嗱，我哋撳一撳佢咁你可以上網嘅，可以睇好衰咯。咁呢一個嘅瀏覽器咧，就通常都會跟埋個 Android 嘅系統咧，係一氣帶埋落嚟嘅。咁除咗係呢個可以俾你上網之外咧，你可以去搜尋一啲嘢啦，你可以去係啦，可以上到網。咁而家你喺度上，可以喺度上到網嘅啫，係嘛？你咁樣撳就可以上到網嘅，佢可以俾你見到可以上到網嗰時，係啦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呢個 Chrome 啦嚇。咁另外仲有一個就好似呢個咁嘅相簿啦 ，Google 嘅相簿啦，咁你可以見到即刻就可以見到有啲相喺度喎，咁樣係啦，冇錯，都係呢啲相喺度嚇。咁我哋亦都有一啲嘅可以係幫你係做咩咧？譬如地圖咁又有喺度地圖啦，咁你又可以睇到咧，你係喺出街嘅時候可以利用到個地圖啦，係啦。咁除咗地圖之外咧，咁我哋仲有一啲咧係可以喺，譬如我哋係有一啲我哋自己去帶咗嚟俾你嗰啲咧最特別嘅地方咧，除咗呢幾個之外咧，就係相機啦。大家好多時都有相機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就係有個相機喺度啊，係啦，你影相我用嘅都係呢個相機嚇。咁除咗相機之外咧，咁我哋仲有啲咩嘢咧？咁當然就係你打電話個電話啦，係咪？係啦，
有電話啦，咁又有天氣嘅喎，可以俾你睇到個天氣喎，係嘛？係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都有好多一啲嘅係應用擺咗裏邊嘅，咁同埋咧，亦都可以透過咧係自己去安裝應用咧，去增加個用途嘅，係啦。咁呢啲嘅系統嘅應用，常用呢啲系統嘅應用咧，咁或者係其他嘅 Apps 嗰啲應用咧，我哋會喺另外一個段落再介紹嘅。咁我哋跟住落嚟咧，就睇下咧，帶你睇睇一啲就係，原來咧我哋呢啲咁嘅應用咧 Apps 咧喺 Android 機裏邊咧，係你可以係自己設定一啲權限俾佢嘅。咁咩叫權限咧？咁你睇睇先，同你介紹下先。我哋撳入去設定之後咧，我哋撥上去，咁咧有一個叫做咧應用程式設定，係啦，我哋撳入去。好啦，嗱咁入嚟呢度之後咧，你見到啦，好啦，嗱咁好簡單，舉個例，我呢個機裝一個八達通喺度嘅，八達通嘅 app，咁我撳入八達通嗰度，嗱，咁你見到咧呢度下邊咧就係叫做權限管理啊，有一行叫做權限管理啊，咁我哋撳入權限管理先聽啦，嗱，咁佢呢度咧就有幾樣嘢啦，八達通，咁你下邊佢寫住第一個位置，咁啊打交叉，點解咧？你用個八達通個 app 嘅時候，需唔需要嗰個俾佢知道你個位置咧？梗係可以唔需要啦，因為你八達通佢根本都唔認地方嘅，係咪？佢只不過係要嚟俾錢收錢，係啦。咁佢冇需要用到嗰個位置嘅。咁同樣咧個相機啦，個相機就話佢需唔需要用相機咧？咁八達通個 app 應該就唔使用相機嘅。對我嚟講，呢個相機佢冇乜作用嘅，應該就可以唔用。咁短信俾唔俾佢咧？我哋又唔俾啦。嗱，就係呢一啲嘅權限咧，你要管住佢，因為咁樣先可以保障到你自己私隱啊嘛。咁聯絡人你俾唔俾呢個八達通嘅 app 咧？當然唔俾啦。咁係啦。咁你見到有其他嘅權限咧，都仲有嘅喎。你見到佢發 MMS 嗰啲短信，我梗係唔俾啦。咁另外問你可唔可以去讀你嗰個裏邊嗰個聯絡人嗰啲資料，我梗係都係唔俾嘅，我都係會。咁但係有一啲嘢咧，我係可能需要嘅，有啲可能要剪貼簿，我就俾佢啦。咁另外咧就係佢都有時係因為要去做一個嘅動作嘅時候，可能佢需要轉來轉，我要令到佢可以打橫打橫咁睇嘅時候，可能個方向方面我要俾佢啦。咁係啦，咁亦都可以咧係有其他嘅嘢。咁總言之，你自己要睇睇咧，就係邊啲地方佢需要用到咧，你就先俾佢；唔需要用到可以唔使俾佢嘅。嗱，咁又譬如邊個咧？咁譬如你見到我哋有一啲嘅嗱，好似我呢個巴士預報咁啊，呢個就要嚟睇嗰個巴士埋站之前嗰啲時間嘅。咁呢個權限管理就撳住，有啲咩睇啦？佢話位置俾唔俾啊？我一定要俾佢啊！你唔俾佢，點知道個巴士幾時嚟？佢都冇辦法 check 到你喺邊一個地方。所以咧，呢個你一定要俾啦，你又唔可以唔俾嘅。咁短信俾唔俾佢咧？可以唔需要啦嚇。咁我撳一撳其他權限咧咁嗱，咁你會睇到咧就係我都會去盡量咧俾個主要嚟講，佢就係嗰個咩咧？係嗰個location，即係話個地方嗰個咧，我就會俾佢啦。其他咧，大部分我都係唔俾嘅，因為咧佢都根本唔需要用到啊。咁所以咧，你一定要自己去設定呢一啲嘢，某啲嘢俾佢有個權限，有啲點樣用，冇。嗱，個權限使用咧有個記錄嘅，你睇翻咧。嗱，佢會話俾你聽咧，個手機記錄翻咧，佢幾時用過你個位置啊？好似今朝9:16用過個位置啊，剪貼簿9:15用過啊，咁樣。喂，咁呢啲咧就其實係根據翻咧，你自己望翻都知道嗰個。嗱，今日成日都好犀利啊，已經都有用過，係啦。咁幾乎我用親佢咧，佢都會係去記錄翻落嚟嘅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呢方面我哋就暫時都係咁多啦。你就自己逐個 Apps 可以嚟到去設定翻佢嘅，咁就會容易啲咧。等下手機係安全啲啦，係啦。咁跟住我哋嚟到睇睇另外一樣嘢啦，就係關於嗰個
嘅 backup 嘅問題啦。咁我哋去到尾下邊先，係啦。咁咧，你睇翻呢度嚟，係啦，呢度喺下邊呢度叫備份與恢復呢度，係啦，我撳翻先。嗱，呢度咧就有個備份與恢復嘅。咁一般咧就我建議咧，大家就你見到呢樣，你撳一撳個 Google，如果你有 Google 帳，撳 Google 帳；如果唔係，你撳一撳嗰個備份。嗱，呢度咧就係講緊咧，佢咧就會將你嗰個相片同影片啦，另外裝置上其他資料有幾多嗰啲咁咧，就會立即備份。一撳個立即備份咧，就會幫你點啊？備份去到你個 Google 個帳戶嗰度嚟嘅，係啦。咁啊試下備份先咁樣。咁呢個有咩用咧？呢個主要作用就係幫你將啲資料咧係存起嚟。咁萬一你部機咧係有問題嘅時候咧，咁你可以咧係點啊？就或者唔見咗部機嘅時候咧，咁你就可以咧透過呢度咧嚟到點啊？接翻 WiFi 上翻去 Google 嗰個嘅伺服器咧，將你呢啲 backup 咗資料咧攞落嚟。嗱，一般咧你個手機應該會自動咧係幫你去做備份嘅。咁但係亦都可能你要睇一睇你有冇刪咗佢啊，或者你有冇係咩原因咧就冇開着佢咧，咁你係要去做，要預先咧嚟到去做定啲備份啊。咁變咗就萬一個手機唔見咗咧，咁你啲資料咧買架新機都可以能夠喺度裝翻嘅嚇。咁就大體上咧就一般係咁嘅樣啦。咁另外一個做法咧就係咩咧？就係話我哋都可以咧係透過呢個電腦嚟到備份佢嘅喎。咁你用呢度跟呢個講啦。咁首先就係去備份，就係揾條線接咗電腦，接住個電腦，條 USB 線將個手機接落電腦度，然後跟住就撳呢個咧手機備份嗰個恢復呢個畫面，係啦。嗱，咁啊佢會問你攞你個螢光幕密碼，咁你打咗螢光幕密碼之後咧，咁佢就會可以去俾你進入去啦。嗱，咁佢咧就會俾你揀咧，你有啲譬如圖片啦、音樂、影片或者其他嘢啦，咁備份嘅，跟住一撳立即備份咧，佢就會幫你備份咗落去你嘅手機度。咁當你需要有需要嘅時候咧，就你可以一時係點啊？喺呢度咧嚟到去做翻嗰個嘅手機嘅恢復，係啦。咁你只需要喺個電腦度將嗰個之前備份咗個 file 放翻入嚟呢度咧。咁你撳翻呢個手機備份咧，恢復佢又可以恢復翻俾你噶啦嚇。好啦，嗱，大體上咧個情形都係咁樣噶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係暫時講到呢度先啦。